又嚟到我哋減肥真人 show 第3日啦！啲人成日都話咧減肥嘅戒口，我相信呢個常識嚟㗎啦。睇下你參賽者有冇戒口先。成州炒米，哇，好清淡喎！點睇啊？喂，其實唔使戒口嘅，真係唔使戒口，記住。只要你食嗰個份量係少過你一日每日需要吸收嗰個卡路里咧，你一定會瘦嘅。所以你食乜都得㗎，你計條數嘅話。哇！咁你係完全顛覆咗正常人減肥嘅常識。嗱，佢而家講到牙斬斬啊，即管睇下上磅嘅時候係咪堅嘅。又嚟到磅重時間啦！我哋嘅挑戰者經歷咗星期6日2日嘅節衣縮食之後，到底佢今日嘅情況，距離佢目標13磅，仲爭幾遠呢？即刻我哋嘅挑戰者上磅稱一稱先。我有冇睇錯啊？180磅，180磅！你上個星期4 191磅，跟住4日之後你180磅。嗱，真係冇呃大家㗎，頭先影咗㗎啦，真係由0磅開始冇做手腳。點解你可以幾日之內減成10幾磅？其實頭嗰個禮拜咧瘦得好快嘅，所以千祈唔好幫襯啲纖體公司呃你嘅。你一幫襯頭嗰個月包你瘦10零磅，跟住後尾好艱難先減到落去。哇！簡直係終極大踢爆啊！大家要減肥嘅一定要睇呢一集啦。好，仲距離我哋嘅目標咧仲有幾磅嘅啫，我哋拭目以待睇下佢到時減唔減到佢目標磅數啦。